呢度好似賣菜都有幾條街，所以應該附近係最大，係咪最大呢個街？阿姐姐話今日開咗4隻豬，佢話一定會賣得晒，因為好多人翻嚟度假。轉彎呢度就有啲賣雞鵝鴨嘅，全部都係即買即劏。咁啊，就喺我哋呢個霞涌市場海鮮擺賣區，就係賣海鮮噶啦。咁啊，同街市就面對面。咁其實原來喺街市後邊出嚟呢，就有好多露天啲檔攤，就好似係啲漁民自己打魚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頻道，我係阿嫣。今集就同大家行下街市買下餸。咁除咗十里嘅3個街市之外呢，我哋仲會去霞涌市場買海鮮。咁呢度呢，就係阿婆角中心市場，有個細細地嘅街市，裏邊就好少嘢賣嘅啫，得幾檔。樓下都有啲海鮮大排檔，同埋一間雲吞喎。入邊呢，就淨係得幾間菜檔同埋生果檔，一眼就睇晒啦。呢邊仲有一間鹽焗雞。第二個就係銀灘街市啦。咁銀灘街市同世紀華輝超市呢，就黐埋一齊嘅，就喺金海岸商業街對面。蝦10蚊4個，3蚊1個。銀灘街市呢，睇落就係一個正常嘅街市啦，啲檔口比阿婆角多好多。睇呢咁細隻又係40、45呢下，得個搣買貨咁滯。連啲酸酸濕濕都攞埋上嚟。粉紅燈，遲啲啊要改噶啦。係個燈光效果定點啊？柴龜睇落都。佢叫咩名啊？嚇？汪汪啊！汪汪！汪汪！好肥啊！有牛腩、羊腿。下次先，過幾日先嚟。咁喺十里銀灘嘅超市嚟講呢，我哋前幾集拍過嘅萬田超市同埋呢間世紀華輝超市，佢賣嘅嘢嘅品種都算係幾齊全嘅。銀富街市，咁應該喺裏邊買咗海鮮呢，就攞出嚟加工。咁啊，銀富樓下呢紮海鮮酒家，呢1、2、3成4、5、6間噶。我諗夜晚應該都好好生意啦，不過就要揾埋我哋再過嚟睇下。門口都好多生果賣喎，街市門口。誒，幾得意睇丑蘋果。大涼山丑蘋果，咩加拉果啊？唔知咩叫加拉果。香蕉，本地米椒。喵喵。銀富呢個街市啲嘢好似齊好多。嗯。人哋買生果都咁多檔有得揀啊嘛，你講。係噃。咁喺街市外圍呢，就有幾間改衫嘅鋪頭，仲有啲賣植物㗎啦，仲有幾間餐廳就係以早餐為主。轉彎呢度就有啲賣雞鵝鴨嘅，全部都係即買即劏。
呢度好似賣菜都有幾條街，所以應該附近係最大，係咪最大呢個街市？我哋都未入。唔係，我覺得呢度已經係算係入咗去街市噶啦。而家係街市嘅外圍。嗯。嗱，全部呢啲柳紋椒啊，係啊。超級辣嗰啲啊！如果有食得辣嘅朋友仔呢，不妨試下呢隻柳紋椒啊！我哋曾經買過一次嚟炒餸，我哋都算係幾食得辣嘅，但係結果都要成碟餸倒咗佢唔食得，因為太辣啦。農家米自榨花生油，咁啊街市行到街尾呢，又見到呢間世紀華輝啊！即係頭先喺嗰邊街市隔離嗰個超市。如果唔想喺超市買呢，旁邊都有呢種家品店。呢間家品店就特別大，裏邊好多嘢賣。行咗幾間，我哋發現呢度有一個最多鑊賣嘅鋪頭。呢間鋪入嚟睇下，啲廚房用品都幾齊備，比我哋之前行過嗰啲都多。淨係拖鞋都成百款俾你揀。哇！連裝修工具都有啊！黑豬啊！呢檔全部都我揀咗前腿肉，今晚炒青椒。阿姐姐話今日開咗4隻豬，佢話一定會賣得晒，因為好多人翻嚟度假。點解我哋揀呢檔咧？因為就係去賣黑豬。黑豬我覺得啲肉咧就爽啲。黃牛肉55蚊一斤，全部都係55。係。咁啊，我要呢度一半啦。哦，我哋嚟得太晏啦。好少少唔係咁嘅。我哋次次都係晏晝先嚟。其實銀富街市呢，起碼有3檔牛肉嘅。咁我哋今日嚟就淨係見到呢檔開緊。咁買牛肉記得就要一早過嚟啦。咁有多幾檔可以俾大家揀啊。蘿蔔幾錢啊？白蘿蔔呢？一紮葱，一紮芫茜，紅蘿蔔、白蘿蔔，有個薑。呢啲點賣啊？幾錢啊？哦，要一斤。試試看。总共18.6。支付宝到账18.6元。係啊，唔好大咋。我諗住下涌呢個鎮有翻咁相當人口，以為會大啲添。啲肉檔就好似開得唔係太多添。哇！呢個咩嚟㗎？呢個藥材酒。哇！真係有條蛇㗎喎，呢度係嘛？最中意㗎啦，中國個擺啲蛇啊、夾拐啊。牛大力啊！呢個牛大力係一種藥材。呢個梅酒，咁啊中間呢度就賣肉啦。唔知咪啲譬如雞檔咧喺外圍咧，而家暫時未見到。咁啊銀富有好多檔喎，銀富就雞檔就。街市入口呢度全部都係賣海味嘅喎，可能都有啲遊客嚟呢邊買。我哋咪係咯。我哋已經唔係遊客啦，我哋係租客。我好中意賣魷魚絲嘅喎，發覺海邊。咩啊？你曬唔到咁多魷魚乾，咁咪要做魷魚絲零食啊嘛，多啲出路啊嘛。馬友啊，呢個淡口誒。黃花馬友，哦，呢條馬友都幾大條。係喎，水煮花生。哇！啲栗子幾大粒啊 OK 啦。咁啊，門口都係啲海味鋪。
海味鋪個兩邊就係海鮮街，成條街全部都係做海鮮加工嘅酒樓，海鮮街。哇！前面已經佈晒重兵啊，老細話。咁啊，就喺我哋呢個霞涌市場海鮮擺賣區，就係賣海鮮噶啦。咁啊，同街市就面對面。好得意喎！佢每間鋪前面咧都有個寫住公平秤。咁我唔知個公平秤係咪政府發俾佢哋一人一個，全部係統一用嘅咧？咦，有咩嚟㗎？咁似嗰啲咩？哦，喺個攤度嗰只咧，好似嗰彈塗魚啊。係啊係啊，不過冇咁大隻㗎應該。冇。哦，啲蟹啊，有啲細隻啊。平時見佢哋啊，真係啲酸酸濕濕都捉晒上嚟啊，邊有大蟹啊？我啲蝦成日跳嚟跳去。生命力長啊！呢只係咩螺啊？未見過喎，呢只又。嗱，呢度有3點啊，哦。不過就唔係好大。都有2、3隻 OK 嘅。怕即係唔夠路邊嗰啲做啦。係啊。有環境。有一笪執咗粒嘅海鮮餐廳。下個海都唔掂啊！咦？嗰邊係石化區。飆晒煙嗰度。相對香港嚟講，啲魚真係好少。梗係啦。多數蝦蟹。香港你真係你叫做全球海鮮，你乜都揾到。貝殼類多呢度。呢係咩蝦？海蝦，一條蝦，紅腳蛇蝦。蝦。叫咩名啊？紅腳蝦。紅腳蝦。哦，7點就開門啦，所以。好，咁我哋早啲過嚟咁嘅。咁聽個老細講呢，霞涌街市朝早6、7點就開門啦，所以買海鮮都係要早。嗱，呢啲啊，你話企到一隻隻嗰啲啊，哦。我哋一定要排開企嗰度。佢有啲地方細冇得排開企，啲花蟹普遍都細隻啊。呢啲係咩蝦？花蝦。咩啊？花蝦。生蝦。呢啲係養殖嘅定咩㗎？係咪養蝦嚟㗎？生係青海龍蝦喎。哦，2隻，幾隻都係喎。一隻可能係波士頓龍蝦，另外一隻就都好似啲本灣龍。咁其實原來喺街市後邊出嚟咧，就有好多露天啲檔攤，就好似係啲漁民自己打魚，咁啊撈完魚就攞上嚟賣。係啊，不過可能我哋都嚟得晏咗啦，因為而家都9點幾啊，可能朝早咧6、7點過嚟嗰時應該就會多魚喎。哦，自己喺度曬蝦乾喎。好細啊啲蟹。扁咗嘅呢條。也是120塊一條嗰啲，老闆。哦。呢啲係咪同我哋跑步碼頭見到嗰啲蝦嗰隻蝦種？好似又唔不過呢啲係大隻啲，嗰邊啲係細啲。哇！有隻咁細隻魔鬼，但係好似死咗好耐咁。嗱，呢啲蝦就咩螺話呢隻叫？大眼螺。大眼螺，35蚊一斤。大眼螺。係啊。1丁啊！咁你辣條蝦咧呢啲？呢隻65啊！哎，有花膏的，那裡有泰蝦。幾錢話蟹係55？哎，豬成沒有，應該有30隻啊，3隻。3點蟹，55。
哎呀，好跳得0.75。啊，咁啊轉咗嚟街尾呢度買。喂，你睇下隻象拔蚌，點解好似生晒青苔咁？唔知喎。紅腳蝦就55一斤。哦，斤一。幾錢啊？瀨尿蝦45啊嘛45蚊斤，而一斤一就，哇！116。116块。今日咧就介紹翻我哋喺十里發現一間好有性價比嘅小店，就係家家美食啊！佢嘅門口咧好唔顯眼，我哋都係有一次無意中發現入去試下嘅啫。裏邊就唔係好大，大概就5、6張台度啦。呢個黃牛肉，黃牛肉米粉，不過幾辣噶喎。係啊，同埋佢牛肉冇揦過嗰下好味。嗯，冇揦過個好啊，真係。嗯。呢個就一個滷水，係啦，一個應該廣東豬手，咁啊試下好冇味。賣相幾靚。跟住另外一個呢個新加坡辣椒麵，但係配叉燒嘅，咁啊試下好冇味先。咁啊色澤唔錯㗎。呢個係牛肉丸湯啊！呢個大碗嘅係11粒，係啦。哦，細碗嘅6粒。咁啊，可以揀加紫菜或者加生菜。咁啊，梗係整啲菜香啲啦，個湯。睇返家家美食個 menu 呢，佢呢間嘅性價比係相當之高㗎。咁呢一集嘅十里街市同埋霞涌街市呢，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睇晒我哋條片啦！如果鍾意我哋嘅頻道，歡迎點讚、訂閱、分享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